誰為愛世人願捨身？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人一生最如緊，豔陽縱使多耀眼，如若沒愛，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紋。請潔淨我心眼，長留着愛的恩泉，清澈璀璨。歡迎收睇《愛常傳》。我相信各位朋友咧，可能已經係好心急，等咗成個星期啦。因為上個星期嘅《愛常傳》咧 ，Christina 就同鄭家富先生同埋鄭太 Iris 咧傾偈，就傾得好開心啦。不過因為節目嘅時間，我哋就上個星期嘅節目咧就已經係完結咗。不過今個星期呢一集嘅《愛常傳》咧，我哋就繼續同阿鄭家富同埋 Iris 咧傾偈傾落去，對佢哋兩個人嘅家庭生活有多啲嘅了解。佢嘅腦有個良性瘤，突然間好似一個雷天霹靂，哇！喂，可以死得人㗎噃！我哋日日衝出去，可能佢暈低咗就你就係咁先嘅，大家都 say goodbye 都冇一句。我自己好內疚，其實係不停咁喺度掙扎嘅。對於佢嚟講呢，其實太多虧欠啦，一世都還唔完。有時真係天主嘅安排咧，好奇妙嘅。係嗱，好似你話你嗰個腦瘤，俾咗佢，可能係一段時間之中一個比較大嘅醒覺啦。其實講翻嗰次病嘅情況咧，嗱，之前阿鄭家富就同我哋講過下咧，就係話，我諗之前係唔知道有事嘅，唔知㗎。咁就係突然之間嗰朝佢又唔喺屋企啦，佢出咗去衝。唔係佢嗰朝就咁嘅，其實好早，其實我半夜都瞓得唔好㗎啦。係，但我又唔敢嘈醒佢啦，即係自己覺得有啲好似麻痹，即係好似以為扎親鼻個手個鼻。咁咧就後尾見下6點幾啦，咁我諗住算啦，早啲起身啦，都翻工啦咁。咁佢咧就原來佢就落咗去跑步，總之佢咪喺床咧，有陣時佢會朝頭早睇下波啊咁樣。咁我咧就起身去洗手間，咦佢發覺隻手淨拎唔到起咧，掹廁紙都拎唔到。咁我就好驚啊，走出嚟。咁其實咧嗰次咧係夏天嚟嘅，8月好熱。咁我覺得好 blessing 咧，就係阿女咧就講環保，就話唔好開冷氣。咁我哋嗰陣時開始咧，我哋屋企夏天唔開冷氣。我哋而家冇開冷氣嘅，係香港咁熱都可以，都唔可以，我哋唔開冷氣，開風扇即係打暈下嚇。咁佢話唔好開冷氣，咁我哋就冇開冷氣瞓。咁嗰啲房門就開晒啦。咁跟住咧，我起身嘅時候咧，忽然間覺得呢一半咧係好似冇晒感覺，我就好驚嗰下，我就話：如果呢邊都冇埋點算？我就嗌救命。咁阿女聽到啦，即係因為冇閂門咧，咁阿女就聽到，即刻走嚟。咁我話佢話媽咪咩事啊？我都唔知咩事 ，ending 我跟住咧就覺得人成個好似玻璃碎裂咁樣啊！咁就成個瞓，好彩就瞓咗落張床嗰度，即係暈咗落張床度，搭咗落張床嗰度。咁阿女佢哋就即刻即係 call 白車，咁啊送我醫院嚇。咁即係嗰一個就係即係如果真係閂晒門，咁其實可能我失救噶啦嚇。咁佢又跑步，其實佢唔知，到我上白車，佢先啱跑完翻嚟嚇。咁所以嗰次即係我會覺得，咦？即係嗱，即係唔係話好翻啫，即係我哋唔知道天主喺我哋身上嘅計劃嘅嚇。但係總言之，我會覺得係一個 blessing 嚇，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blessing。咁同埋其實一路去聖堂係睇到個轉變嘅，即係我哋成個家庭，即係我會覺得咦有恩寵。咁其實我哋感情咧係一路增長嘅。我即係嚟裏面嘅 struggle 我唔知啦，但係總言之我哋嘅相處咧，我哋嘅感情係一路係好，一路好進步嘅。即係我哋 spiritually 啊，或者我哋。即係一路，即係越嚟越好咯，可以話係越嚟越增長咯。即係當然我哋兩個好唔 perfect 嘅人嚇一齊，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哋係兩嚿大麻石去磨，咁係越磨越滑。咁嗰陣時都會覺得，咦，即係之前以為靠自己嘅努力，即係我好似你睇，即係之前會覺得以為自己做得好，個 family 就會好啦，婚姻會好啦。咁其實即係原來靠我哋自己嘅努力，你諗下去到02、03低潮到。
到即係好病。我嗰陣時都有諗，哇！我即係都想劈炮我。最近佢我哋傾偈，我即係我 depress 㗎，嗰陣時係去到一個好 depress 佢 depress 我都唔知，咁你話我即係呢個即係點做人丈夫啊？即係咁講，唔係即係可能大家都係一個即係嗱，所以係人係嘛？我做咗好多啦，我以為自己付出咗好多嚇，即係人即係真係佢付出咗好多，佢好 depress， 因為得唔到我嘅回響嚇。但係我自己當年呢，我而家諗翻轉，我真係感覺唔到佢 depress 嘅，睇唔到嘅。我以為我已經做咗好多，做咗佢自己。不過我之前我頭先講，我都係我有內疚嘅。不過呢，即係嗰種掙扎呢，好明顯就係即係魔鬼拉咗我大邊去。我就為自己嘅工作嚟去做嘢呢。當然你話喂，咁為香港人做嘢啫嚇，咁但係我又成日都咁講呢。某程度上面呢係有啲虛榮嘅，即係我諗從政呢嗰種虛榮就係希望能夠得到人認同，得到人嘅覺得啊，鄭議員你真係講得好啦，你嘅工作真係做得好啦，即係呢種虛榮呢，往往成為咗蒙蔽咗自己對特別係周圍嘅人嗰種關懷與愛，就自己就個人嘅中心太強。咁特別係對太太添啦，咁但係我覺得由佢嘅老樓麥主哥爺，佢第一次去，我感覺到被出賣喺政治上邊，你仲花咁多時間，原來得到係咁嘅呢，我自己要反省。跟住證婚工作嗰種嘅唔聽佢講，於是乎就即係穿頭立爛牙，咁以至到而家嗰種 relief， 我覺得呢啲一切都係好好嘅安排，亦都係一種好嘅歷練，亦都正如 Iris 講係一種磨練，係兩嚿麻石，慢慢我期盼呢，我哋會一個好好嘅寶石因為畢竟我同佢認識咗即係相當結咗婚都25週年啦。OK， 咁呢25年裏邊，你話我哋冇拗撬，梗係唔係啦。真係噼里啪啦，冇可能，好多裂痕添啊！係好多裂痕嘅。不過咧，我相信都會係，因為兩個人嘅生活，即係我諗好多婚姻，即係我自己睇落我都話有陣時好似係玩二人三足咁嘅去即係一個障礙賽其實即係真係要互相扶持。咁嗱，你亦都講到啦，經過咗咁多嘅磨練，喺信仰之中去過麥主哥爺嘅朝聖啊。羅馬嘅朝聖，每一次朝聖都俾到你哋有一啲嘅得着啦，叫做。咁我知道呢，喺呢一個靈性方面嘅修養呢，你哋就越嚟越犀利啦。我知道你哋呢就去上咗一個 course 呢，就係關於身體神學嘅 Theology of the Body。可唔可以首先為我哋嘅觀眾朋友解釋一下，其實乜嘢叫做身體神學？你今次話要佢講多啲啊！嗱，呢個咧就係交波啦。咁而家咧就考下 Iris，究竟你上堂聽咗幾多書？同埋嗰本身體神學嘅書咧，都係佢睇得多啲嘅。我比較懶嘅啫，佢嘅領悟力同智慧高啲嚇。嗱，我咧就 Iris 頭先俾我睇到就兩本，一本咧就薄薄地嘅，一本咧就厚成咁嘅。咁好啦。究竟乜嘢係身體神學？請問你哋上晒堂啦，可唔可以好要抄翻出嚟咧？簡單咁樣同我哋講一講，其實係關於啲乜嘢？等我講先啦，你補充啦你俾本薄，因為佢讀書啊，你俾本薄真係唔係，佢日日都佢成日都話我咧識少少嘅扮代表啊嘛，係咪即係識少少咧就可以講嘢叻，講到以為自己好識咁啊嘛。律師嘅本能呢一本咧。即係其實就係呢本當然啦，就係聖若望保祿二世嘅即係大作啦，真係大作。咁係人都知道咧，阿書記或者韓大輝總主教推介本書嘅時候咧，佢都話：喂，你哋要慢慢睇喎。咁我話我慢極咧，都睇到未睇到第3頁，係啦，未睇到未開始就已經就咁咯喎。即係嗰啲導言嘅導言。咁幸好咧。即係梗係好多人好有心人咧，話喂整啲入門你睇下啦，係啦。
咁呢本相當好啦，身體神學入門。但係我覺得身體神學簡單而言呢，即係話其實聖若望保祿二世嘅嗰個神聖以及佢嘅偉大嘅地方，佢可以將人類我哋呢幾十年，特別近代呢幾十年喺性開放、革命、所謂男女平等，又或者大家想做就去做呢一種嘅文化氣氛底下呢，係話俾我哋啲教友聽，男教又好，女教又好咧，身體係神聖嘅，身體對性呢個問題呢，係應該同太太嘅，唔係立亂，你中意同邊一個做都得嗰種嘅。於是乎，佢從呢個角度呢，去話俾我哋聽，由亞當夏娃開始，我哋人與人、男與女就係一個神聖嘅結合，係應該夫婦嘅結合。所以即係佢能夠，而佢你諗下，佢作為一位即係出道即係出家人啦，點講啊？神父去到主教，跟住樞機，去到教宗寫呢本書，佢好能夠明白其實男與女嗰種需要。不過希望提醒我哋呢種性需要呢，唔係真係想做就去做。唔該你，我哋係教友，我哋要從教友當中喺教會嘅領導同埋嗰個原則底下呢，我哋係要將呢種愛呢，係要同我哋嘅愛人、我哋嘅太太或者丈夫嚟去結合，嚟成為咗身體係一種即係神聖，不可即係立亂去玷污一個嘅象徵咯嚇。同埋佢講成點啊？同埋佢講即係其實即係有人覺得性咧，覺得性可能係污穢，但係其實咧一啲都唔污穢，係因為我哋嘅身體已經係一個好美麗嘅東西，因為係神創造我哋啊嘛。咁其實係好美麗嘅東西，而性都係神俾我哋嘅，係俾我哋一種即係歡愉啦，可以話係。但係呢一種歡愉係點樣咧？係就係一種係啦，一種延續生命噶嘛，即係會有 creation 啊，即係好似神創造我哋其實有 creation 嘅。咁所以咧，呢個性咧係美麗，但係點樣美麗法咧？佢唔係一種咧自私嘅嘢嚟嘅，即係你唔係要喺對方度尋開心，相反地咧，你係滿全對方啊，你係為即係為對方嘅，係為對方奉獻，係為對方大家為對方付出嘅一種結合。咁個美麗就喺呢一度嚇，即係你唔係話好似佢淨係講話啊，唔係自己，唔係為咗自己嘅私慾，滿足自己嘅私慾嚇。咁嗰一種為對方完全付出奉獻嗰一種愛，就係即係一種美麗嘅愛啦。同埋係夫婦嘅一個結合咯，唔係話好隨便即係啊有需要你想就去做，就算我兩個都想，即係唔係一回咁嘅，唔係咁樣嘅事咯。好啦，咁喺上咗呢一個身體神學嘅課程之後啦，對你哋自己兩夫婦嘅關係，甚至屋企，譬如對啲女，我唔知即係喺你屋企會唔會都同啲女會講到呢一啲咁樣嘅話題啦？都大個女啦，而家嚇其實有冇一啲影響呢？我有嘅，即係呢個咧，我覺得其實咧唔單止係天主教徒睇，我成日同人講我話。我叫兩個女咧，我話呢兩個好好，我話佢哋，我 recommend 佢哋去睇嘅。其實對於一啲非教徒咧，都係好好，因為呢一個真係講咩叫真愛嚇，即係你即係真係嗰種你初初去認識啊，你點樣去愛，即係你愛唔係性啊嘛嚇。咁但係佢又包含咗一樣嘢，你點樣去性嘅時候，即係去攞到性嘅美麗咧，你就要去即係認識。點樣去交託？點樣去付出？咁你嗰一個結合咧，夫妻嘅結合咧，你即係更加係一種聖事咯。你會睇到哦，原來即係婚姻夫妻結合係一種聖事。即係我會覺得我哋係再提升咗嚇，即係自己會覺得哇，好似即係夫妻嘅結合更加美麗咯。同埋嗰一種即係有 creation， 即係我哋有兩個女啦嚇，即係嗰一個嗰種。即係嗰種喜悅咯，咁同埋佢係即係佢嗰個節育咧，即係譬如有避孕套啊，有避孕藥啊，即係嗰啲咧，佢係唔贊成嘅嚇。咁因為咧，佢話其實係要有創造啊嘛，
結合係有創造，但係你唔想創造嘅時候，你咪去要有節制咯。咁所以樣嘢咧就係好好嘅，即係我哋係人嚟噶嘛。我哋即係有一種，我哋有個即係有個係天主俾我哋嘅一種，即係點講咧啊？高尚啲嘅係啦，即係有一種自己識得去控制，即係嗱，做惡做好，我哋有一個決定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要知道，你俾你一個自由咧，你先知道點樣真正去做好。即係如果嗱，天主話嗱，你哋個個都係咁樣做噶啦，咁樣做包保你哋好，咁你冇一個 choice， 你點樣知道自己做嘅真正係好咧？如果你有 choice 嘅情況之下，你可以揀 A， 可以揀 B， 你自己作出你自己個 make 個 decision， 一個決定，一個抉擇去做嗰一樣，咁呢個先係真正嘅好。咁所以掂唔掂啊？掂啊！非常掂。即係佢，我話我講先就係講個大朗咁啊！呢啲最深入啲嘅等佢講係嘛？即係佢記憶又好啦係嘛？頭先佢講嗰段係陳日君樞機上堂嘅時候最不斷咁提醒我哋。不過你回應阿 Christina 你嘅問題問我哋兩個啦嗱，我自己咧確實係嘅，即係性呢樣嘢咧，特別喺我哋男校出身，我讀持有。一行不嬲咧，都感覺到好似係污糟嘢嚟嘅，冚埋嘅嚇，就呢啲嘢咧唔可以同人講嘅，唔可以問神父啦，唔可以問先生啦嚇，自己偷偷摸摸咁古靈精怪嘢啦嚇，即係唔係一啲即係好似身體神學所講，其實係可以係美麗嘅，可以係喺呢個聖事裏邊咧係神聖嘅。係純潔嘅，係因為我哋世俗嘅人將佢玷污咗啫嘛，因為即係有人好將佢醜化咗，即係譬如你唔係一個即係唔係喺婚姻裏面唔係夫妻去做嘅，或者係未婚或者係婚外情啦、婚外性啦即係諸如此類呢啲，即係玷污咗性呢一樣嘢。其實根本天主最初做我哋嘅時候，即係做一男一女。大家去配合，點解其實呢樣聖事都係佢為我哋去預備噶嘛令到我哋有 creation 有創造啊嘛，就好似佢咁樣，即係好似就係耶穌同教會個嗰種愛咁樣啊嘛，即係丈夫愛太太，太太順服丈夫，就好似基督愛教會，教會即係聽基督。福音第幾章第幾節？犀利真係。嗱，你就唔好去考阿 Iris， 而家我又想問翻你，我又唔敢考你啊，鄭家富先生。我又想問下咧，其實你以你自己嚟講啦，嗱，我哋聽到 Iris 咧，其實佢就真係哇嗰種得着啊，嗰種昇華已經好犀利嘅。陳樞機講。問下你啦，你喺上完呢一個身體神學之後咧，其實譬如喺你嘅工作嗰方面仍然係做緊律師啦，仍然係有做婚禮嘅監禮人啦，雖然可能未必有場地嚇。喺呢一方面嘅工作，譬如喺律師，我唔知你會唔會做離婚案件啊，或者係離唔離婚都好，咁而家同人哋證婚啊咁樣。其實上咗呢一個課程之後咧，喺呢一方面會唔會幫到你喺呢一啲工作對住你工作嘅對象，你個 client 有啲唔同嘅影響？我諗一定有一啲好正面嘅衝擊嘅。原因就係咧配合埋我過去呢10幾年嚟裏邊自己個人嘅內心嘅掙扎咧。其實你不其然係感覺到咧，其實魔鬼喺呢個社會係做緊好多壞事。你問我有冇做離婚案？本來我開始做律師嘅時候，話俾自己聽唔好啦，我自己更唔想做。跟住律師樓其他律師就你唔做離婚案，你做啲咩做呢？有時不過當然呢個係即係誇張嗰啲。不過呢，確實係由我剛剛做律師嘅時候呢，一年香港嘅離婚係大概7-8千，而家已經去到2-3萬。咁你就知道呢，其實魔鬼係做緊好多嘢。係破壞緊我哋嘅家庭。而當我做證婚，點解我咁中意做證婚呢？有時自己都不其然要提自己上完身體神學，跟住就聽到每一次證婚，新郎新娘都讀出嘅誓言，無論環境順逆、疾病健康，我將永遠愛慕尊重你，
終身不渝。嗱，當我即係聽到呢一句嘅時候，我就會問：咦，咁我對住呢個太太啊 Iris， 我有冇做到呢一樣嘢呢？我有冇終身不渝地為我太太尊重佢同愛護佢呢？有時可能覺得我真係忽略咗佢，但係當上完身體神學啦，默主哥爺，哇，好多嘢衝擊，我自己靜落嚟諗，好感恩。我覺得特別喺身體神學裏邊嗰種大家互相嘅愛護，同埋我哋自己嘅感情嘅關係係升華咗嘅，係感覺到我哋兩個嘅即係過去我自己嘅自私，我自己嘅可能性格上某一啲嘅障礙，唔識點樣去表達，淨係識得鬧，好燥，而繼而之而家咧，慢慢嗰種，我覺得係一種歸依嚟嘅，即係一種重生嘅感覺。咁於是乎，我覺得而家好 relief 得嚟呢，我要話俾自己聽，即係過去默默喺背後支持我嘅陳桂英 Iris， 佢成日都令到我特別記起當第二個女出世嘅時候，我選舉緊，佢都未坐完月，佢都同我踎高，唔係企高踎低嚟去做一啲選舉嘅工作。而我自己當時嚟講，覺得好似係理所當然，但係而家望返轉頭，佢嘅支持，佢默默嘅喺後邊嘅愛我呢，其實我而家睇返，即係我希望，即係我嘅唯一嘅摯愛，捉住佢嘅手，話俾佢聽，今生今世雖然我係可能還唔到㗎喇，不過呢，我希望我哋能夠攜手上到天堂，希望啊，當然，咁呢個都係身體神學好，或者呢10年裏邊所帶嚟俾我嘅一啲嘅好好嘅恩寵。嗱，各位愛常傳嘅觀眾朋友，睇咗阿鄭家父咁真情嘅剖白，亦都有我哋咁好嘅機會可以同阿 Iris 有咁好嘅傾偈嘅機會之後呢，其實我哋睇到佢哋兩夫妻喺咁多年嘅婚姻生活入邊，有好多嘅磨合，有好多嘅高低潮嘅時間。不過呢，亦都係因住佢哋嘅家庭係有呢一個愛，係有呢一個天主嘅帶領呢，令到佢哋今日好似我頭先笑阿 Iris 咁修成正果。但係其實講真呢，呢一個潮州大男人呢，心底對屋企係真係有佢嘅愛，而只不過係需要俾多啲時間啊，睇下自己可以點樣做好啲。而 Iris 一路對屋企嘅付出，對阿鄭家父嘅支持呢，佢都係好感激嘅。咁所以呢，喺呢一個咁有天主嘅愛嘅家庭入邊呢，我哋係睇到你哋越嚟係越開心。咁亦都希望喺呢一度呢，我祝阿 Iris 你身體健康最緊要，鄭家父都係嚇，多謝。亦都希望呢，天主繼續帶領你哋嘅家庭，令到你哋兩位同埋兩個女咧都可以一路好開心咁樣去行一條平安喜樂嘅路。咁咧亦都係再一次要衷心多謝你哋兩位抽時間上嚟同我哋傾偈。希望下次咧你哋有機會再嚟到多倫多，或者我哋有機會返香港咧，都可以再同你哋繼續傾下偈，好嘛？我相信我捉住阿 Iris 一手咧，亦都同天下嘅夫婦交流咧，即係話睇呢個唔好話天下啦，即係睇呢個我哋好多人睇嘅好強嘅夫婦咧，特別係男士，我哋捉住我哋太太一手咧，你點樣講話佢係我唯一摯愛咧？當然呢個講係重要，但係行動付出同埋嗰種真心嘅付出嘅時都係最重要。所以我諗希望大家互相嘅勉勵，因為家庭始終呢，正如我話齋，魔鬼係拆散緊好多家庭，而我都爭啲險些兒喺10年前係俾魔鬼拖走咗。
幸好我都話太太嘅信教，佢嘅睇默主哥爺，我覺得呢個恩寵我哋大家一齊念多啲，繼續用祈禱我哋嘅信德愛德。好，好多謝你嘅邀請我哋。好，我哋好多謝你哋，亦都好多謝各位觀眾收睇我哋愛常傳嘅節目。一個喺加拿大長大嘅細路女，一個難以想象嘅使命。我覺得天主喺度同我講，我會建立一個向外方傳教嘅女修會，但係困難重重。我哋會祖呢一生都係有病痛嘅。大麗雅修女點樣將福音嘅種子遠播到去香港同埋中國各地呢？請唔好錯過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睇完呢一集愛常傳，歡迎大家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嚟分享一下你嘅感受或者故事。同時亦請大家收聽我哋逢星期六嘅電台節目《愛生命》。要購買天主教書籍同信仰靈修禮品，請嚟我哋嘅書社參觀選購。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天主保佑。